開始今日開乜扣，所以今日開呢隻 Top 嘅 Holiday MegaBox 2025-26嘅 NBA 卡，咁就今年啱啱第一年真係有 Team Logo 嘅 Year One 啦。呢隻咧就係 Holiday 版，跟住後加咗一啲聖誕嘅一啲裝飾落張卡上邊咁樣樣。呢隻 Mega 啦，咁就 look for Autograph 或者 Relic 嘅卡啦，咁但係有機會係都冇喎。咁樣就會有呢個 Holiday Exclusive 嘅 Jitter 嘅 Paddle， 即係佢灰色嘅上面嗰啲閃粉咁膠咁樣。10包卡，每包10張，咁仲會有一張咧 Bell 嘅一張特別嘅 Box Topper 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開波。咁開之前記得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YouTube、Facebook 同埋 IG 啦。好，10包卡啦，仲有張 Bell 嘅，睇下呢張咩嚟先。哦，字母哥都 not bad 喎，唔知會唔會博到有呢個簽名或者 relic。好，卡咧個樣就係咁樣嘅，咁會有啲聖誕圍邊咁樣啦。咁呢隻 base 卡啊，冇乜特別就唔講啦。RC 都冇張，好後邊呢張就 parallel 嚟嘅，有張黐鬼住咗啦。睇埋後邊先 Tyler Herro 啦 Jabari Junior， 喂後邊就係張 Gitter 嘅，啲閃粉黐緊住晒。Kepler， 哇，後邊都黐到滿晒咯，啲閃粉真係救命。啊，翻埋一邊先。Curry 啦，啲 base 唔特別講啦。好 ，RC 個 VJ Abercrombie， 繼續有張反轉，呢張 RC 啦 ，Carter Bryant 都係 Jitter 嚟嘅 ，Isaiah Coller 有張 Gold Stamp 喎，2024-25 All-Rookie Team 都係997啊！提一提翻大家啦，呢度咧全部都係997尾嘅，咁樣997尾咧就係 base 卡嚟嘅。我跟住呢啲 base 啦，我繼續 base 卡 ，RC Josh Richardson 繼續 base， 冇乜特別嘢就唔講啦。一成100張卡，好 Josh Giddey 嘅 Parallel 一盒會有1張嘅 RC Colin Murray Bowles 大賓州，繼續 RC Dalen Harper 有呢個 Gold Stamp 嘅呢個 Alex Shaw RC Thomas Sorber Base RC Asher Newell Joker RC Creighton Junior 最後 Norman Powell 嘅 Parallel。好，繼續 RC 呢個哇點讀啊 Jacuzzi 啊，哇點難讀。沙好，繼續啲 base 啦 Gold Stamp 嘅 RC 唔識讀，屌 Josh Hart 就呢個自己 keep 嘅。後邊 Jitter 冇 RC 喎，真係吹唔着啊！繼續 RC base 啦，呢個哇全部啲名係勁奇怪咯，唔知點讀嘅咯。好，繼續有啲 RC 喺頭啊 Juan Berlinger base 啦。Sion James、Elijah Martin、Ace Bailey， 勁啊 ！Inverter、RC Trey Johnson， 我後邊仲有張 Jitter， 居然 Zach Edey， 我繼續。RC 咦2張嘅，應該有1張係 Parallel 嚟嘅喎，照睇。順便睇下，係啦，一張就喺呢個 Cookie Back 啦，睇翻咧就係個 number。咁如果 Cookie Back 咧就係040，正常就997。咁你見到佢後邊咧黑色，但係變咗紅色 ，logo 又變咗有粒影喺度啦，就係咁樣啦。好，繼續啲 base 啊，唔特別講啦 base 啊。Paul George 嘅呢個 Jitter。繼續 RC， 好啦 base 啊，唔特別講啦 base 啊 ，RC Derek Queen 有張限號喎，居然 Dalen Harper RC 限99啦，一陣間入，好啦 last pack 啦，唔知有冇啲好嘢啦，希望有啲好嘢啦，真係有啊，有張 relic 喺度啊！喺呢度抵睇戲，咁有一張 RC 嘅 Jitter 啦，咁就 Walter Creighton Junior， 睇下後邊花撚晒嘅大口綠啦，杜倫啦 ，OG James Harden 後邊，好咁就 Scoot Henderson， 咁又冇 number 嘅，哇啲膠水即黐到，
又唔係 RC，少少失望。但係有張 RC 嘅限號都唔錯。好，咁轉個頭就 Sunrise， 好簡單 Sunrise 啊，白卡一大沓啦，跟住有 Parallel。Total 有6張嘅 Hitter 啦，另外就有張 RC 啦 ，Racing Junior 啲卡咧，啲膠水咧係黐到第二張卡都係啦，好勁啦，跟住後有張 RC 嘅 Cookie Bag 啊 ，logo 就會變咗做一個曲奇餅咁樣。我有2張 Parallel 啦。hit 啦，咁除咗中到張 Relic 之外咧，仲中多張限99嘅 RC。咁 Relic 咧就係 Henderson 冇限號嘅限99 RC 嘅一個 Dayton Harper， 背脊都冇乜呢個閃粉啦。最後就係呢張就係字母哥嘅聖誕鐘裝飾卡啦。好，咁樣就今次介紹咁多。其實咧聖誕假期啊，玩呢啲平平哋嘅盒咧，其實係幾開心幾好玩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繼續去尋寶啦。希望大家都中到想要嘅嘢啦。咁今次就介紹咁多，下次就同大家介紹其他嘢係咁先，拜拜。